面上生痘痘點算好？不如等營養師話你知啦。營養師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我哋女仔比較貪靚嘛，咁有時候面上邊會生一啲痘痘啊，通常佢係乜嘢成因啊，同埋應該點樣改善呢？其實面上邊我哋有痘痘咧，原因都真係比較多嘅。第一樣嘢咧，清潔好緊要啦。有時真係清潔得唔乾淨咧，咁積咗啲塵蟎喺度咧，有機會都會生痘痘嘅情況。咁第二喺營養層面嚟講咧，就係飲食嘅情況咧，一定要多樣性一啲，等身體嘅營養素足夠咧，痘痘就會有所改善咯。咁俾一啲維他命 B 係好緊要啦。咁維他命 B 咧喺一啲穀類裏邊咧含量會比較多一啲嘅。咁俾一啲胡蘿蔔素咧，就會針對啲好大粒嘅暗瘡類咧，一擠落去含龍會逼出嚟嗰啲咧，咁嗰啲咧其實我哋叫一啲黃色嘅植物咧，譬如係南瓜啦、紅蘿蔔啦，呢啲都會比較有幫助嘅，係啦。咁第三個其實蛋白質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蛋白質咧係幫你身體建構細胞同埋修補肌肉嘅作用，咁對我哋皮膚嚟講咧，其實都好重要嘅。咁仲有一個好緊要嘅一啲優質嘅脂肪酸，譬如一啲橄欖油啦、深海魚油啦，呢啲喺飲食上邊咧都好重要。因為我哋經常都話咧，皮膚咧食啲咩油咧，就分泌啲咩油。如果我哋平時飲食全部都係啲豬油啦、牛油啦，咁皮膚就係豬油同牛油啦。你食嘅係一啲靚嘅，譬如係橄欖油啦、一啲嘅深海魚油啦，咁皮膚咧就會好光澤、好亮麗啦。咁如果係一般，即係我哋街市買餸啊，咁我哋應該買啲即係乜嘢食物嘅話，可以對我食落去對我哋皮膚就可以比較優質嘅魚類啦，同埋蛋白質含量比較多嘅食物咧，都會有幫助㗎。譬如一啲豆腐啦，食豆腐咧，皮膚就好似豆腐咁滑啊嘛，因為有優質嘅一啲蛋白質啦，咁一啲魚類嘅，譬如三文魚啦，一啲靚嘅，譬如一啲希靈魚啊，一啲我哋所講一啲唔同嘅魚類咧，入邊嘅 omega 3嘅含量都會比較多咧，對我哋皮膚嘅油分都會有幫助嘅。咁我哋應該去點樣睇我哋嘅維他命 A 咧係足唔足夠㗎？咁譬如我哋攞隻手出嚟去睇咧，你見到比較黃嘅話咧，嗰個朋友咧佢個維他命 A 個量咧，我哋會叫胡蘿蔔素比較多。因為如果淨係補充維他命 A 嘅話咧，有機會就會增加咗中毒嘅風險嘅。咁而胡蘿蔔素夠多咧，佢就好似間銀行咁樣，就儲咗喺隻手裏邊。佢需要維他命 A 咧，佢就會轉化成為維他命 A 咧，就俾你嘅身體去使用。所以你望下啲手，你發覺，我兩隻手都咁白嘅，好似唔係好夠營養喎，就係你嘅胡蘿蔔素咧就比較缺乏啦。